哎呦，司機，依家嚟到布達佩斯，啱啱酒店 check in 完出嚟，現在係9:15，布達佩斯時間。落地鐵站。地鐵站。市區啊，好正啊！睇下啲屋幾靚。巴士站，我哋搭巴士。你確定係要行呢度？等埋啊！有棵樹仔啊！喂，好童話呢個角度。哇，超靚啊！哇，小心唔好踩到啲花花。好靚啊！睇下地下好多花花，好多黃色嘅小花花。嗰邊仲多啊！嗰邊，你睇下嗰邊，好多。哇！呢度就好似一個本地人嘅公園，好靚，超靚。哇！呢度啲風景好靚啊！哇，好靚啊！有花花，好靚嘅花花。布達佩斯啊，係咪將佢比喻做兩個？好似兩個皇后皇帝咁樣，隔咗條河。哇，好靚啊啲花！哇！Tu as vu comme ils ont établi leur programme aujourd'hui et demain? Tu as vu chaque comme ils ont établi leur programme? Tu as vu, c'est clair. Chaque programme, aujourd'hui,哇！呢個山丘啊，好靚啊！啲草地啊，全部都係花花，細朵啲花花，你睇幾靚？哇！靚到好
好靚啊！好靚啊！風景好靚，好靚啊！成個布達佩斯啊！哇！哇！布達佩斯啊，靚到黐咗線啊！邊有咁靚啊？哇！呢個咩像？係啊，行呢邊都冇咁好啊，行對面仲靚。有船河啊！撞頭啦！你睇幾矮，幾矮嗰個鋼索。嗰度又唔知有人整咗條天秤啊，又唔知搞乜鬼。唉，好多工程啊，城市發展啊嘛，好得意啊！嗰個鋼索去到咁矮啊！
車，幾懷舊嗰啲電車。幾靚。咦，係咪就係呢部咩23號啊？最多人搭嗰部啊，懷舊電車。就係呢部咩？我都唔知。我開拍片。入隧道，捐山窿。呢個位置應該幾好。哇，好靚！呢個位好靚。哇，咁多嗰啲單車。哇！英雄廣場。廣場影下相。哦，嗰個又唔知咩地方。睇翻副超先，唔曬啊！哇，好靚！英雄廣場。我哋早幾年5月去克羅地亞都係着緊長袖，都有短袖。中午嗰時，但係一陣間咯，冇話熱得咁誇張。哇，好靚啊！呢度，哇，超靚！呢間嘢靚。哇！突然間要幫人影相。OK。啊 I need your help. I need your help too. 哇，好靚呢度，超靚。係嘛？即係冇介紹呢個地方。哇！個背後個城牆幾靚。哦！哇！呢度真係靚。你睇下背後幾靚。哇！
有一個大氣球啊！今朝見到嗰個空中飄咗好耐嗰個大氣球喺呢度。塞切尼浴場啊，喺嗰度啊！而家我哋過去浸溫泉啊！哎呀，好靚啊！呢個公園慳水，係我哋今日嚟到呢啲噴水池又冇水，啲小河流又冇水，啲小瀑布都係冇水。唔知係咪因為過咗課淨要慳水？咁陣間入去浴場會唔會都唔夠水呢？哇！塞切尼大浴場，嚟咗啦，好正好正，幾熱鬧又靚。點啊？你點啊？Hai, grande.行先，老婆，行先。哇，好 busy 喎，大佬。好 busy 啊！乾杯！哇，好玩啊！好玩。哇，溫泉啲花瓣超靚。超靚啊！哇，不得了不得了！呢間小度好靚啊，塞切尼浴場幾靚，成個景，哇一流，正啊！哇！啲人咁樣喺嗰度玩，黐線。